其實一定個個都係啦，做晒 research 啊，睇嗰個 course， 咁所以係完全冇覺得後悔，冇中伏，同我哋諗嘅嘢係差唔多嘅啫。我本身都會諗住呢一個 program 會唔會係都係好理論 base 咁樣嘅，原來係好貼地嘅，可以真係將知識同工作上連貫一齊，可以應用出嚟。發覺原來佢真係好着重你嘅 critical thinking 同埋理念嘅實踐啦。做功課嘅時候 professor 會鼓勵我哋將工作上遇到嘅問題帶翻去學校，試下用功課呢個形式去分析去解決，即係刺激到我將呢個思維模式嘅嘛帶翻去工作，喺病房入邊幫大家去解決問題。咁一開始其實都會已經 assign 咗一個 professor 去 trace 住啲 progress， 咁所以只要你跟住有翻齊學啊，有交足功課，咁其實你就自然可以完成到呢件事。再加上其實我哋呢一個 program 咧，有好多唔同嘅同學嚟自唔同嘅醫院同埋唔同嘅 department。佢哋有啲嚟自 DH 啦、大學啦、內地同澳門，咁就可以同佢哋上堂嗰陣時交流下唔同機構情況係點，擴闊咗我呢個眼界咯。透過你去睇人哋去 present 啦，尤其是就係睇其他同學嘅 service innovation project 嘅時候咧，真係有好多唔同嘅角度同埋唔同嘅思考咁樣樣。